嚟到洛陽settle down咗，跟住第一時間就行咗去十字街，冇乜嘢睇嘅，諗住遲啲夜晚去睇啦。結果係冇去到嘅，日日去咗任生啤，同埋唔係燒烤就係魚頭，唔係魚頭就係呢個打邊爐。OK，最後夜晚冇真正行過嘅十字街麗景門，因為唔見咗個腳架，要錢唔上去啦，因為你冇腳架影乜啫？夜晚上去影啊嘛，諗住，結果就去咗應天門、天堂、明堂呢三個地方，靚到七彩嘅夜晚，日頭都靚嘅，不過夜晚仲靚。佢係喺原址重新起過，咁喺入邊你會見到佢用玻璃鋪好晒，整好晒啦，下低係佢嘅遺址，咁又好似爭啲，但係確實係好靚嘅。咁呢個讓我嘅感覺就係，如果佢唔係而家起，係好多年前起，係清朝重新起過。哇，靚到飛起啦！就好似進寺咁，佢而家就係爭咗啲歷史，爭咗啲靈氣。佢本身歷史好足嘅。OK，再講洛陽本身係山西三大古城，三大古城係洛陽、太原同埋西安。咁應天門有咩出名啊？係武則天登基嘅地方。咁天堂、明堂呢？係武則天辦公嘅地方。哇！可以來一個嗎？在。好啦。
呢個路口就係正式嘅十字街啦。今日半休田地行下算啦。洛陽十字街小吃一條街。